Clap your hands！ 嗨，大家好。咁多觀眾其實喺度，你係等緊我黃大人啫。知道啦，大家咁熱情，今日就送份大禮俾各位啦。Are you ready？ Engage。 Clap your hands！ 喂，邊個喺度嘈冤巴閉啊？咁多人喺度阻住晒條路，我仲要趕住見工㗎。哦，我見你一排手上面嘅戰隊指環好似多咗啲喎，唔知你可唔可以將你手上面嘅戒指交俾我玉皇大人咧？哼，你個過氣偶像啊！唔好當我好似係你啲 fans 咁啊！既然你咁唔聽話，咁我玉皇大人就唯有親自出手啦。咁就要睇下你有冇咁嘅本事啦。Clap your hands！ 雖然你哋都得到帝加索德大人嘅認可，不過你哋似乎唔太了解帝加索德大人嘅意志，不如就由我呢位虔誠嘅僕人以一曲去淨化大家啦。咿呀薩卡，咿呀薩卡，帝加索多薩。咦，夠啦！既然你哋都係指環嘅持有者，咁睇嚟我哋嘅一戰亦都在所難免啊！ Clap your hands！ 哇！頭先邊個唱埋啲咁老土嘅歌啊？今日咁多後生仔女當然要同老夫係同我啊一齊去 disco 享受 party time， 咁先係識享受人生噶嘛！識跳嘅朋友一齊跳啦，唔使怕醜㗎，Yo check it out！ 喂，你哋可唔可以認真啲啊？到底仲打唔打㗎？ Clap your hands！ 大家好嘛？唔知你哋當中有冇人需要高級偵探幫手呢？如果冇嘅話，都可以揾我做你哋嘅保鏢㗎。又係你哋4個啊？我見一排你哋身上面嘅戰隊指環都係得咁少，計我話不如好好合作，組成一隊戰隊，大家齊心合力先可以盡快集齊啲指環㗎嘛？你哋話係咪？到時你哋幫我集齊晒啲指環嘅時候，我就唔需要你哋啦！哈哈哈！咦？你喺度笑緊啲咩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麻煩玉皇大人示範一次五獸仔嘅變身動作俾大家睇啦！唔該晒你。好，預備啊！ Clap your hands！ 好
哇！不愧係六王大人，好有型啊！大家有冇信心啊？有冇信心？好似六王大人咁有型，有冇信心？扮動作嘅，一齊學下。好，你睇一睇佢點樣做咧？首先戴戒指，左拍拍，我哋再拍下，轉一個大圓圈，再拍。OK， 變身完成，清楚嘛？睇得好清楚啊！六王大人示範得好好啊！咁我哋嚟到正式嘅喎，我哋有個音樂跟翻個變身音樂喺度嘅喎。好，預備啊 Clap your hands！ 之後嘅拍下，即係轉一圓圈。哇！俾掌聲俾小朋友啊，都做得好好，有啲難度㗎，唔係咁容易㗎。咁啊咁難得咧，小妹妹留低佢哋同五秀姐影張相先啦。我哋望望鏡頭啊！哇，有禮物收又可以同五秀姐影相，真係好開心，我都好羨慕。大家都做得好好喎，真不愧係現今世代中意超級戰隊嘅年輕人啊 OK， 既然我哋叫得做戰隊，我哋都好應該向我哋嘅觀眾好好地咁介紹一下自己。得啦，唔該你哋快手啲啊！我仲要趕時間去見工啊！五秀郎，五秀獅子，五秀暴龍，五秀鷹，五秀獨角獸，我哋就係No.1戰隊。五秀者，從今日開始，你哋全部都係我嘅獵物。作為最優秀、最頂尖嘅偵探，最後 No.1 嘅一定係我。你想做 No.1？ 有冇問過我六王大人啊？哎呀，唔係咁啊！你哋全部都誤會晒蒂加索德大人嘅意思啦！台下有咁多位大人小朋友，如果一陣你哋識得跳嘅話，不如你哋都一齊試下跳啦！咁樣先至係老夫心目中最理想嘅 Party Time！ Control